今日整埋個堆肥箱，因為要搬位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之前執翻嚟嘅洗車嘅水箱。咁啊，原本佢有個位可以出水啊，花灑嘅。咁我將佢其實之前都轉咗啲窿噶啦。咁啊，因為做堆肥箱要通風透氣嘛。咁呢個箱又唔會太大，咁啊適合我呢啲業餘種植愛好者啦。咁呢個原本咧，呢一格咧，佢係有個位咧，係咧頂咗嚟呢度嘅。咁咧有啲骨嘅，我剪咗啲骨去。咁咧等佢咧呢個位咧擋住咧。目的咧，我係想咧樓下咧剩翻一個嚟到呢度大咗呢個位咧，有個空格咧，啲水咧，因為做堆肥嘅時候啲水咧會咧一路咧會製造好多水分咧。咁咧如果你一路隔開佢咧，啲水分就會張住晒喺啲泥同埋嗰啲廚餘嗰度啦。咁所以而家我整咗呢個咧，可以咧個位咧就可以咧邊到落去，俾少少力咁一撳，咁下低咪可以儲水咯。咁呢個 OK， 咁啊另外咧整咗件，我想下低咧整個水喉位啊，咁啊定期可以收集啲廚餘嗰啲，其實好好嗰啲係嗰啲肥水咧，係可以攞嚟做呢個液肥啊，有機液肥。咁啊好，小例子我而家準備，其實個構思都好簡單，我都準備好晒材料，咁啊諗住喺依度就整翻個出水口啦。咁所以我咧就要咧喺度 mark 個窿啊。咁個位置喺度啦，個窿咧個 size 咧就要咧咁樣嘅，咁所以咧呢個係扭住啊，個窿唔可以大過呢個圈啦，咁所以應該用呢個咧，呢個 O-ring 咧防水。我而家呢度咧個內圈嗰度咧畫個圓形啦。OK，咁樣，咁啊冇呢個電動工具喺身啊，我得啲轉嘴啊，同埋手轉，咁啊辛苦少少啦，慢慢轉啦。呢個我嘥得滯。呢個咯，呢個係以前中學時代砌模型嘅手轉啊，攞嚟轉窿開窿仔嘅，仲喺度保存住。咁最常應該用嗰啲鋰電嗰啲嘅，不過冇辦法啦。咁我喺度轉窿啦。因為膠其實都好容易轉嘅啫。我唔係轉鐵，我轉。轉啦，轉。夠唔夠大先個窿？呢個應該係擺入邊嘅，呢個兩個 O-ring， double O-ring， 哇！呢啲就係嗰啲肥水啦，我哋呢度。哇！唔得，要開大少少。好。
咁樣，嚟翻一個，攞翻個轉頭。咁啲水咧就可以定期收，又唔會咧浸實晒，因為而家成日落雨啊，成日落雨咧，下邊咧啲水咧唔走咧，咁啊浸實晒水塘，咁啊要知啲新蚊蟲啊，定得發酵得唔好啦嗰啲。好，咁樣試下先，試下水喎，睇下會唔會漏水先，出唔出到睇下。試水睇下有冇漏，冇問題就可以啦。遲啲我會再同大家分享點樣整呢個廚餘，用廚餘嚟到發酵整呢個堆肥箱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